歡迎大家嚟到今集嘅老領啊，咁啊嚟到我哋老領雜談會嘅時間啦。咁啊而家轉翻直播進行中嗰個字先啦。咁啊今晚咧我哋都係暫定咗，咁係講下啲古靈精怪新聞。咁其實唔多嘅，應該話原本都有諗過係講啲影視界新聞咁之類。咁但係今個星期忙翻。好想攞出嚟分享嘅又真係冇乜，咁其實有一單嘅，最主要就係沙丘3同復仇者5撞期啦咁樣，咁但係嗰個因為我上星期吹水環節嘅時候咧，就同一眾聽眾們都傾咗幾耐啊，咁所以就唔再 loop 多次嚟再傾過啊，咁嗰部分剪唔剪翻出嚟之後再算，大家有興趣可以做埋我哋會員去聽翻嗰晚嘅放送室原檔啦，咁啊亦都係呢個原因，咁諗下。不如講下其他嘅話題啦，我亦都好耐冇講啲古靈精怪新聞啦。咁而講啲古靈精怪新聞咧，因為我 save 咗幾單喺度啊，呢幾單都係嗰種咧，喂一聽到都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嗰類嚟，都係會諗，咦喂，呢幾單其實真係可以咩嘅喎，開嚟同大家可能錄段短片。一齊聽下呢幾單笑下都得嗰隻嚟喎，有啲真係我本身有諗過係錄短片去講添，直情係咁，但係反正今晚老領時間，所以就今晚嚟啦我哋。咁啊呢個時候咧就係啦，俾我轉翻少少啲圖片先啊。咁我哋始終而家係12月31號嘅時候，就嚟到。係啦，因為而家係節目直播呢瞬間啦，已經踏入咗31號啦，咁就嚟去到2026年。但係其實冇耐之前呢，大家先至剛剛過完聖誕，感受完聖誕嘅氣氛。有一晚啊，我講笑話，可能太有節日氣氛，所以嗰晚都話變咗轉咗其他直播內容都有啦，係嘛？咁但係過咗聖誕冇幾耐，咁有啲同聖誕相關嘅古靈精怪嘢呢，都想今日再分享下。咁首先講第一單，第一單都係 save 咗一排嘅新聞嚟，咁但係真係好正。咁話說呢單新聞呢，就係要講意大利南部嗰度發生咗一件荒謬案件。我讀新聞啊，就話有一名嘅男子咧就係拒捕，同埋佢係有嚴重攻擊嘅罪行咧，就係被判監禁。咁啊，但係後來為咗躲避警方嘅追捕咧，所以佢用咗奇招去想匿埋咁樣。咁而佢個奇招就係好似而家我哋節目入邊嗰張圖，佢企咗喺一堆雕像入邊扮雕像。但你話啲雕像會唔會係做到好真，好似啲咩蠟像館嗰啲咁樣？係咯，好似嗰種你企個人喺度，你真係睇唔到噶嘛，係嘛？咁但係大家而家望落張圖度，你都唔會發現唔到啦，係咪？最緊要呢啲係咩嘅雕像，係啲咩嘅佈置呢？係聖誕佈置，而呢個聖誕佈置就係去扮翻耶穌降生喺馬槽嘅嗰一個場景。咁無啦啦而家喺呢紮雕像入邊，唔係要 racist 啊，但係幾個白人或者白雪雪咁樣，無啦啦有個黑人企喺度。喂，呢個未免太迪士尼真人版啦！呢件事真係，即係咧，我以前咧係讀呢個教會學校啦，咁一定會教翻即係呢一個伯利恆之星同埋呢一個即係呢一個三博士奉上禮物嘅呢個咁嘅故事啦。屌，我而家聽到即刻想笑，喂，三博士獻禮都唔係咁樣噶嘛。我因為唔熟啲聖經故事咧，我即刻諗係咪真係嗰啲場景係有黑人噶，跟住佢搬走咗個黑人雕像，就自己企落去扮咁樣啦。咁真係走去 search 翻耶穌降生馬槽嗰啲相，揾翻相關嘅圖，冇啊，我冇見到一張有變到黑人啊，有當中角色。咁然後呢度咧，佢就企咗落去，就係扮演咗其中一個雕像。咁而講翻件事大概係點啊？就話呢一名咧嚟自加納嘅男子嚟嘅咁樣，咁就38歲，咁總之就係因為拒捕同襲警咧，咁就係俾法院判處咗佢9個幾月嘅徒刑，咁而之後咧就係走甩咗，咁樣就去躲避警方追捕，咁一路走下走下就去到一個叫加拉托內嘅地方，咁而咧
話呢個嘅地方，咁喺早前咧，嗰個鎮長咁啊喺巡視下周圍嘅聖誕佈置啊，行下去唔同地方咁樣去睇下啦。突然間望到我嘅聖誕佈置都做得幾好啊，然後望下呢個耶穌降生馬槽嘅佈景，咦，入邊個牧羊人都栩栩如生喎，好真喎！哇，另外嗰幾個雕像都睇得出係雕像，呢個雕像零舍唔同，零舍真啲。咁我唔知係啲新聞唔敢寫，定係佢就算受訪都唔敢講啦。佢而家就係話，見到雕像突然間喐咗一喐，咁之後咧就先發現到呢個雕像係真人咁樣。咁但係我啊諗緊，其實佢係到底真係因為個雕像喐咗啊，定還是唔好意思同啲記者講？喂，冇理由嘅噃，冇理由耶穌降生馬槽嘅場景入邊係會有黑人嘅噃。我覺得佢應該係唔方便，唔好意思咁樣講，就費事一陣間俾人話，鎮長你好似有啲 racist 喎，你係咪歧視黑人啊？點解耶穌降生馬槽場景不能有黑人咧？咁樣佢可能想避開呢啲無厘頭嘅指控啦，咁所以就冇咁講咧。咁但係我覺得係咯，最大機會應該因為見到無啦啦個黑人喺度。同埋咧，我覺得最畫龍點睛咧，除咗幅圖之外咧，個 caption 咧係畫龍點睛，鎮長路過眼未識破啊！呢一句我覺得令我覺得個搞笑度係再提升啲啊！好眼利啊！好似玩 photo hunt 嗰啲咁，冇理由黑人喺度啊，咁企咗黑人喺度啊！咁所以話呢位嘅鎮長後來就去聯絡翻佢哋鎮公所嘅人咁樣，亦都係話咧就勸喻翻呢位先生，不如你離開我哋呢個佈景啦，好唔好啊？但係咧對方咧就點都唔肯離開，佢仲係同阿鎮長講話咧，呢度已經係佢屋企嚟啦，睇嚟佢已經全心全意、全情投入，想成為一個雕像。咁直到警方同埋嗰邊憲兵出現啦，咁之後咧就發現，呢位先生唔單止係扮雕像，仲係通緝中嘅逃犯嚟，咁就當場將佢拘捕啦。咁而過程入邊呢名男子咧都係冇反抗嘅咁樣。咁而後來呢位鎮長咧就有同翻當地媒體去分享呢段經歷，佢就話一開始以為呢個人係耶穌誕生佈景嘅一部分，後來先至意識到係真人。咁佢又話啦，呢件事就證實咗啊，即係充分去信任其他啲同事或者啲保安人員，或者佢哋平時啲日常工作係幾咁重要，就會去巡視到，係會見到有人喺度啦咁樣。咁但係點講都好，又唔係其他人發現嘅，鎮長自己發現嘅。可能其他人個個都唔好意思去問，話冇理由有黑人喺度嘅喎，即係一驚問咗出嚟就俾人話你 racist，咁唔知係咪咁啊？唔好意思講，定還是係大家都覺得冇理由嘅？點會有真人喺度扮雕像咁戇居啊？係咪？唉，冇理由嘅。都唔知係咪呢個原因？真係最危險嘅地方係最安全地方，所以呢位嘅黑人都曾經喺呢個位置度扮咗一陣雕像，好似都躲避咗一段短時間嘅。咁但係佢已經係好似行為藝術咁樣去做法啦，唔知會唔會扮上癮？第日可能出獄之後會走咗做行為藝術家，就去揾啲廣場企喺度唔喐，然後做行為藝術表演啦，係啦。咁佢都睇嚟扮雕像扮上癮，只不過下次扮都揾翻啲相關啲嘅地方，真係。唔熟聖經，一查翻冇理由有黑人，我第一下都諗冇理由黑人嘅，咁又諗會唔會嗰個故事可能係有啊，咁先搬開個象呀，咁但係冇，查翻真係冇，係犀利。咁啊，原本個象其實唔知因為嗰個位置應該原本係冇，或者會唔會搬走咗一個咯？我覺得可能有機會搬走咗一個企咗落去嘅，同埋而家係無啦啦佢套衫都係唔同 style 啩，好笑啊嘛！你見佢套衫都係同嗰幾個完全唔同風格噶嘛，好似走錯戲棚咁樣。走錯戲棚呢個真係有啲搞笑嘅，呢個係啦。咁所以呢單新聞我見到都 save 低咗，都覺得有一日要同大家分享下啦。係東方可能印度嚟，哇！你超解咗，你全身進化咁去解釋，你係。咁呢單嘅古靈精怪新聞就大約係咁多啦。咁然後我又轉張圖
就再分享下另一單啦。咁其實頭先個單係之前 save 落咗，但最令到我覺得今日無論如何都係最好講下趣怪新聞，仲會係諗用聖誕節嚟做切入點，都係因為見到呢單新聞太震撼，我真係嚇親，我甚至乎有少少係因為呢單新聞覺得係不安，而我決定將呢份不安呢種情感都送埋俾大家。係啦，與其得我不安，都係同你一齊不安，或者大家一齊集思廣益，或者一齊點啊嚇，見多識講，我一齊見多一件奇事怪事。好，讀新聞，成人網站喺節日期間，聖誕老人嘅熱搜程度飆升咗203%。我讀新聞先，大家唔好太震驚住。照新聞讀啊！聖誕節對許多人嚟講都係交換禮物同埋親友相聚嘅最佳時刻。不過國外最近有一班人過聖誕節嘅方式就好似有啲唔同啦。寫稿呢位寫稿嘅記者都幾 OK 喎，係咯。咁啊呢群人咧就被稱為聖誕老人嘅愛好者，佢哋認為聖誕老人有住獨特嘅性吸引力，而且仲有一啲年長嘅男模特兒咧就係去扮一個時尚啲嘅聖誕老人，話仲可以喺個節日期間就賺到唔少錢添嘅。咁呢樣嘢就唔係純粹大家鳩噏出嚟嘅，個來源其實係嚟自紐約郵報嘅。就紐約郵報報導啊，話聖誕節期間啊，網路嘅搜尋數據顯示有唔少人對聖誕老人有獨特嘅愛好。話每年12月，成人網站同埋聖誕老人相關搜尋量就會暴增，而知名成人網站 Pornhub 就係有個代表指出，喺過去1個月裏面，聖誕老人嘅關鍵字搜尋量驚人成長咗203%啊！咁而話呢，當中啊有個 terms 係叫咩啊？頑皮聖誕小幫手，都係名列前茅嘅搜尋。頑皮聖誕小幫手。真係好 naughty 啊！咁而呢個紐約郵報咧，仲有喺個報道入邊又訪問下唔同嘅聖誕老人愛好者啦，係啦。首先就係一名25歲嘅女子啊，叫科薩啦。咁呢一位嘅女子咧，喺受訪嘅時候就大方承認，自從細個睇過一啲電影之後，佢就對聖誕老人嘅形象。係啦，即係對於呢個形象就覺得好吸引，深深俾聖誕老人嘅形象吸引咗佢，好着迷。而且佢仲話，direct call 㗎呢段，即係真係佢講嘅嘢嚟㗎。一個會送你禮物、留住咁靚鬍鬚嘅成熟男人，仲有啲乜嘢比呢樣更加好啊？我唔在乎咧，佢有冇腹肌，我就係中意嗰種軟綿綿嘅爸爸肚咯。係啦，咁而呢位嘅25歲女子仲話啦，對方年紀越大，留住一頭白髮，佢就越係覺得對方係好有吸引，好有吸引力咁講。咁而咧，跟住呢個紐約郵報係勁，跟住單新聞仲有訪問啲專家你啊嘛，任何呢類新聞都要訪問啲專家噶嘛。咁佢今次可以訪問咩專家咧？佢又訪問咗一名叫做萊米勒嘅博士。呢位博士咧係專門研究性愛同埋兩性關係嘅一位高級研究員嚟嘅咁樣，佢就表示話，由於聖誕老人，佢分析翻聖誕老人嘅吸引力，點解有班人會攞咗嚟做性幻想對象啊？佢就話，因為聖誕老人，佢係會決定你呢一年表現乖唔乖，仲會俾獎勵或者懲罰你啊。其實聖誕老人懲罰人又多唔多咧？唔俾禮物算係懲罰嘅，係咯，都可以係嘅，即係唔一定要好似咩殺神嘢嗰套咁攞個錘去毆人成個雷神咁先叫懲罰嘅，係咯。咁佢又話意外地啊，呢種決定你一年表現乖唔乖，再俾獎勵或懲罰你嘅情況，就意外滿足咗某啲人嘅性幻想或者角色扮演需要。可能呢一群嘅人士就係好中意嗰種聖誕老人喺度同佢講：我哋今年好乖喎，來吧孩子啊，來度過火熱嘅聖誕咯！
咁而唯有一位61歲嘅模特兒咧，佢就係靠住時尚聖誕老人嘅形象走行。咁有啲相就會見到嘅，咁即係揾有其他嘅報道會有 show 出嚟啦。咁佢係即係叫做成熟啲啦，61歲咁樣，咁但係就佢係都幾大隻嘅，我記得好似都係。咁佢話雖然佢就唔係做成人娛樂，但係因為佢又幾型咁樣，咁所以就吸引好多女 fans。咁啊，亦都係咁樣就會扮一個聖誕老人，就係着得好似型啲潮啲咁樣嘅嗰種。咁佢亦都話咧，唔覺得好冒犯咧，反而覺得因為咁樣而受到啲女性迷戀咧，就好得意。咁而呢位嘅61歲模特兒係梅森啦咁樣，你話自從2015年開始咧，就用時尚聖誕老人嘅形象接受各大媒體採訪，仲拍攝咗唔少嘅時裝照。咁而咧，佢就可以話係將聖誕老人由傳說中嘅慈祥阿伯造型就轉型為好潮好型嘅性感指標咁講。咁但係我諗又唔係全部都係中意佢呢 type。好似頭先嗰位25歲嘅嗰位女士，佢就係話喂，就係中意佢留晒鬍鬚，就係中意有爸爸圖，可能中意嗰種親切感。咁所以亦都係呢個原因，喺節日期間呢一個月，聖誕老人喺 Pornhub 關鍵字搜尋量成長咗203%，亦都多咗頑皮聖誕小幫手出現啦。咁到底頑皮聖誕小幫手係咩嘅影片內容，點樣嘅劇情，我就冇興趣去知道啦。大家亦都唔好立亂去觸碰，睇下單新聞當知一單怪事就算啦，唔好去強行打開潘朵拉嘅盒子，否則你又真係好似我今季睇咩轉生惡女黑歷史咁樣咧，自己掀開咗本黑歷史，搞到自己黐咗線咁樣咧，真係唔好搞呢啲。係啦，阿南哥聽完之後有咩感想？我係諗緊咧，即係你可能講頭先講個分析，即係要用認真嘅角度去睇咧，係真係可能係真係一個所謂係一個有獎勵或者係點樣有一個比你年紀大嘅人嘅一個保護，類似咁樣嘅嘢。哇！可能有父愛嗰樣嘢，可能都關事嘅。呢樣嘢應該關事，但係獎勵嗰樣嘢，佢哋又可能係中意，可能會話你今年好乖乖喎，咁啊獎你。唔知點樣啦咁樣，或者可能佢哋又會好多幻想，唔知咪就係你曳曳，咁你今年咁真係終極侮辱你，唔知邊樣，所以幾得意嘅呢單新聞，其實係當得個知字，原來喺聖誕節期間，啲人真係會搜尋聖誕老人。你有乜其他啲可能係話咩揾下啲平時你睇開嘅咩 cosplay 啊 model 啊，會唔會着下聖誕裝咁樣咧？咁樣開心下咁睇都賞心悅目啊，係咪？但係佢哋呢班真係唔係啦，唔係揾聖誕裝，直接係揾聖誕老人，係犀利嘅。要睇下大家講咩？嗱，佢係人夫嚟噶嘛，係咯，對手只有一個啊嘛。你如果睇咩殺神嘢咁樣，佢有聖誕奶奶嗰個聖誕老婆婆嗰個會立定支錘擺定落綠車度俾佢運過去用啊嘛，係咪？跟住咩？然後大家仲話啲咩啊？扮聖誕老人揾食，唔好搞啲咩嘢。聖誕大王唔好搞啲咁嘅嘢好嘛？跟住諗起有一啲可能會好中意 Bad Jack 即係咩怪醫秦博士嗰個，咁嗰個明嘅嗰個真係太型嘅，其實又跟住聖誕 helper 好大機會係女嚟嘅，咁講係啦，咁又唔好話人哋係咪小圈子咁樣啦，但係我估唔到係有呢樣嘢，所以一講出嚟單新聞，我見到幾多媒體又會轉載下話，喂，估唔到原來每年聖誕佳節係咁多人去搜尋下聖誕老人。然後同聖誕老人好似，係有啲幻想，sorry，有啲幻想劇情出現喎，咁樣幾得意嘅，係啦。讀到咩啊？龍咁威警訊又唔係講下新聞啫，人哋呢啲喜好嚟啫，尊重人哋啦，係啦。跟住真係冇同聖誕裙女郎嘅 tag 搞亂，冇，係好大 web 講明係聖誕老人，唔係聖誕嘅裝扮。完全唔係，佢哋講埋俾你聽，佢點解中意聖誕老人，所以呢單新聞係我覺得幾得意嘅，就咁樣同大家分享下。然後大家有咩爹哋 issue，
跟住係咯，都可能關事個，都有少少係，所以幾得意嘅呢單新聞。咁但係我哋其實啲古靈精怪新聞咧，仲有單嘅，反正都係講埋去啦，係啦。咁我哋下單咧就真係再奇情啲啦。呢單有少少同科技雜碎微微重複嘅唔係重複啦即係都係有科技雜碎可能會探討嘅啲成分啦。唔知會唔會軒哥第日揾到又會講啦。咁就係講一名喺咁啊先啊，有一名喺希臘嘅女子，一名希臘女子就係因為一樣好無謂嘅玩笑，就話要離婚。咁係咩事呢？就話說有一對希臘嘅夫婦呢，就係最初佢哋係抱住好玩同埋搞下笑嘅心態，就決定用 ChatGPT 去做咖啡占卜啦咁樣。咁而咖啡占卜呢個唔太熟悉，但我記得都以前係有聽過，就好似話應該係你飲完嗰杯咖啡之後，就話個杯底就剩啲咖啡渣喺度咁樣，咁就話用嗰啲咖啡渣咧就去話預測下你哋嘅運程啊，預測下你哋嚟緊咩兩個人嘅關係點啊之類咁樣。咁你當有少少似人哋就可能抽張塔羅牌，咁佢哋就係飲完杯咖啡剩個底咁樣，咁就用呢樣嘢去做占卜。咁而佢哋玩下咯咁樣，可能平時就要揾啲真係專業嘅占卜師咁去做占卜，咁但係而家去玩下啫嘛，咁咪將嗰張咖啡渣嘅照片，咁咪 upload 俾 ChatGPT， 就叫佢你幫我哋做下占卜啦，咁樣你睇下占卜下運程玩下啦咁樣。咁而 ChatGPT 咧又勁喎，佢喺讀咗嗰個照片之後，佢 scan 咗張照片，跟住分析咗張照片之後咧，佢俾咗一個非常之有破壞性嘅解讀。佢就話透過嗰杯咖啡底嘅咖啡渣，佢聲稱話從此可以見到，睇嚟你老公佢而家好秘密地係掛住緊另一個女人喎。咁嗰下唔知會唔會男嗰個女一見到就哇 send 波問我屌你咩，搞我冇 van 買都算啦，仲咁玩我啊。咁唔知會咁諗啦。咁但係其實話當刻佢係覺得搞笑，因為佢仲講話唔單止佢係而家好秘密神秘咁掛住另一個女人添，有人另一段關係，佢仲話好具體可以講到嗰個女人個名咧係 E 字頭嘅，咁啊仲預言話你個老公啊係注定會同呢位 E 字頭嘅女士咧就展開一段婚外情嘅。咁本身都夠癲，但係後來咧再整多一整，就係話原本頭先嗰個係嚟自邊度嘅，就原來話嗰啲咖啡渣係分開 upload 上去嘅。頭先嗰啲嘅內容咧就係嗰個老公嘅嗰個咖啡杯底下嗰啲咖啡渣啦。咁呢度已經夠癲啦，即係跟住話你係咯有掛住第二個女人咁樣。咁然後嗰個老婆咧咁 upload 埋我嗰啲咖啡渣，即係嗰個杯底嗰啲咖啡渣嗰張相俾佢解讀啦。個 ChatGPT 今次解讀啲咩就話，睇嚟你哋呢段婚外情已經開始咗咯噃，係啦，即係老公嗰個杯就話佢有掛住第二個女人，然後到個老婆個杯就話，哇，你老公個婚外情開始咗啦咁樣。咁老實講嘅時候就可以問下各位，如果你真係無啦啦同你另一半搞爛 gag 玩呢啲占卜，當然有時話呢類占卜都唔好立亂玩，其實即係唔好理喺邊個途徑都好，你真係有啲嘢想知先去無啦啦去玩呢，真係有啲危險嘅有時。咁而呢次就真係嗰種好經典嘅，就係無啦啦玩就有時有危險嗰樣啦。咁之後兩公婆嘅反應原來極之唔同，個老公嘅反應又覺得都幾搞笑噶喎，個 ChatGPT 哇預測到咁樣，玩到話我已經掛住第二個，仲係堅係開始埋段婚外情咁勁，哇你咁都知啊？我俾張相你就睇到你威啊咁樣，咁都係笑笑算吧，覺得娛樂玩下啫。但係個老婆就唔係咁諗，睇嚟個老婆好信 ChatGPT，
佢就將 ChatGPT 呢個嘅預測就當係嚴肅而且精準嘅事實陳述。到最後點樣呢？有幾樣嘅事發生咗啦。首先個老婆話要求個老公離開屋企，即係要趕個老公出去。然後佢再同啲細路，佢哋有細路噶，同啲細路宣布婚姻結束。而話事件發生咗幾日之後，睇翻啲資料話，佢哋仲同個老公話要去發出一封離婚嘅律師信咁解，就係因為 ChatGPT， 所以就搞咁。我明呢個時候，大家可能會想講，其實呢單嘢係咪 AI 作出嚟噶？我第一時間都係咁諗，所以我就走去 Verify 搞咗一輪，結果都唔係啲假新聞網站講出嚟，甚至睇翻咧都係幾多正常嘅媒體或者一啲慣常即係唔係做假新聞嘅媒體都有轉載同講過呢單嘢。而且我見有啲嘅來源仲話咧，呢單其實係嚟自嗰個地方嘅晨間節目，嗰個老公係親自講呢件事出嚟添咁樣。咁但係就揾唔係好晒佢嗰個節目度，或者揾到我個語言不通，唔知佢講緊乜啦咁樣。我查咗幾轉，我走去 verify 咗一輪咧，都唔似係 AI 作嘅假新聞，因為個來源唔係 Reddit 嚟嘅，個來源係一啲講開科技話題嘅網站，然後有啲真係傳統媒體嗰啲都有報導過，所以你呢單相信唔係假新聞，係真係有個老婆咁癲，定還是係呢單新聞係點睇？可能有啲話個老婆咁癲㗎，咁都信。咁我個人都傾向呢方面，咁但係唔知會唔會有啲可能好信占卜，或者會係覺得咁占卜都係統計學嚟啫。咁既然 ChatGPT 有呢個結論，因為佢整理 database 可能比起一般人整理 database 佢記得仲多嘢添咧，會唔會其實只係佢整理個結果出嚟，統計學咁去睇就真係睇到唔係喎，你堅係有外遇喎，會係太準咧？咁除非後來真係發現到呢個丈夫係有外遇啦，但係呢個丈夫如果佢真係有外遇，我就覺得佢應該反應上係會有啲唔同。佢而家係好無辜，甚至去埋一啲節目就話個 ChatGPT 咁講一講，搞我離咗婚喎，咩事啊？咁呢個反應就唔似係嗰種身有屎反應嚟嘅，唔似係嗰種自己心中有鬼理虧嘅反應。咁睇嚟都幾無助啦咁樣。同埋好似上次我講呢一個 Reddit 嘅Crazy Story 嗰時都有講過，有啲嘢咧你係離奇到一樣嘢，就係你係覺得係真嘅，係全係嘅，即係呢一個我一路聽嘅感覺咧，令我諗起咧，咁我諗起咩？就係試當咗一條片啊，條片咧就係好 X 痛嘅師傅咧，就係講述咧就係話阿嘉琪咧就係想追即係識卡卡啦咁樣，當嗰個故事啦。咁然之後咧，阿卡卡飾演咧就係一個好信師傅講嘅，即係嗰啲玄學師傅講嘅嘢。然之後咧，佢最尾用咗好多方法去滿足佢，但係佢最尾講一句就係話：師傅話我嘅真命天子係唔會中意我啊！喂，係咪喺荃灣拍嗰段啊？係啊，我有印象，我記得。你屈機到咁係完全冇得反駁，我覺得好似愉景新城外面嗰度拍啊嘛，我記印象啊呢個。然之後就係同呢一句一撚要佢同你講，即係個老公個反應好正常嘅。哇！你真係哇！你講到咁樣，我都唔不得不佩服你啦。你係冇估到，原來真係有人當真噶嘛？係啊，你睇你觀點與角度啦。你某程度上可以諗，咁個老公都走得快啦，佢咁都信，仲因為咁話要同你離婚。你哋分開對個老公嚟講未必件壞事嚟嘅，或者即係唯一係可以當係正常嘅就係原來呢度係 U 嘅劇情嚟嘅，暗地裏咧原來個 ChatGPT 係真係知道原來個老公係有啲乜嘢不可告人嘅秘密，又或者係咪嗰個根本就唔係真正嘅 ChatGPT， 去揾咗啲咩啊 online 唔知咩免費嘅嗰啲古怪 ChatGPT， 其實嗰個真係個真人嚟嘅，個真人其實啊唔知如果女嚟嘅中意咗個老公好耐啊咩如果係男嚟嘅中意咗個老婆好耐，或者你啊倒翻轉啦中意啦，
跟住就運用呢件事，既然你咁玩法係嘛，有日租咁 U 咁好啦，你咁玩法，我就整呢個結論，睇下你點玩啦。之後見到真係離婚，跟住見阿租係咪就會接近嗰個女士就話，睇嚟呢啲 AI tools 其實好準確㗎喎，同埋你咁樣做係咯，冇問題啊。跟住第一個煽風點火咁嗰啲。第一季阿 Jo 最勁嘅就係玩 social media 嘛。係，所以唔知邊樣啦，冇人知道真相，但係感覺上就個老公係幾無辜嘅而家個表現。咁如果係有啲點講啊？如果佢係有啲心中有鬼、心中有愧嗰種嘅，相信唔係呢個反應嘅，除非佢係極度好氣之人啦，否則我又覺得唔係呢種反應。佢係覺得好無辜嘅，就真係會係覺得。阿 Sam Altman 我真係多謝你嚇。如果佢係電腦玩家嚟，佢仲係中意打機或者一般人咁樣，就係一諗，RAM 又俾阿 Sam Altman你條粉槍搞到而家係啦，全靠你 OpenAI 個計劃買晒啲 RAM，而家冇 RAM 用啊，又搞到又話呢樣加價嗰樣加價 ，display 卡又話加價 ，SSC 又加價，啲主機又話加價，電話都話可能又會啲 spec 又減性，就係因為 Sam Altman你哋撲街，而家你仲搞到。我老婆覺得我係出面無啦啦第二條女，哇 Sam Altman我真係頂你個肺呢咁樣，唔知，所以呢次有啲癲，同埋又係回翻嗰樣嘢咯，到底啲 AI tools 應唔應該出啲咁負面嘅嘢咯？當然，如果淨係報喜不報憂，個 AI tools 都係有問題，所以呢樣嘢都係萬年話題。拗唔完，你講唔完，你唔會有結論嘅一件事嚟，只可以講係應該回翻另一個層面，個 AI 會點係一件事，你點用個 AI 同你點看待個 AI 係一件事。你話個老婆真係信占卜，覺得可能會唔會真係有呢件事嘅？如果佢個處理方法唔係話，既然 ChatGPT 咁講，即係你真係有啦。你走啊！我唔想見到你。如果唔係咁戇鳩，而係同佢笑埋一份，之後揾人 check 佢，揾啲咩私家偵探有乜都好啲啦。咁我會覺得精明少少。你當係統計學，你當話係收集 data 大數據而成嘅，本身占卜都有機會係。如果你係咁樣睇法，你走去揾下證據去證明件事都好啲啊！而家真係 ChatGPT 咁講，咁我算啦。咁個老公真係可以揾另一隻 AI tools。喂，唔係呢隻 AI tools 話，而家擺到明係你有喎，咁係咪我可以同你追翻錢呢？而家咁樣啊，即係咯，哇，係你問題喎。而家你俾贍養費我啦，唔使我俾啦，係咪咁玩先？你真係機械人大戰咩？而家變波大戰咩？但個老婆咁都做得出嚟，真係好癲。同埋又係有啲講法幾有趣，就話其實法律界暫時好似真係未試過。會話因為個 AI 就當係證據，就當係咩通姦證據啊、外遇證據嘅。而家你諗下，佢如果話呢件事係要出律師信嗰啲，佢都話要噶嘛，應該係離婚嗰啲。如果話係對方有第三者，對方出軌，你要交證據上去嘅時候，你係去 ChatGPT cap 圖 cap 翻嗰啲對話內容入去嗰份嘢度。你係做律師嗰或者你官嗰啲，你望到嗰份嘢。我搞緊笑係嘛？你 ChatGPT 內容嚟嘅喎，你不如叫個 ChatGPT 幫你做埋判決得唔得咧？咁樣，所以呢單嘢你話個老公有冇做過，我哋唔會知啊。但係嗰個老婆嘅處理方法又真係幾戇鳩，老實講。所以某程度上，如果個男人真係冇做過，佢撇得快，未必壞事嚟嘅。不過可惜就係佢話有細路仔啦，咁呢樣嘢就麻煩啲啦，係咯。同埋咧，你講呢啲嘢咧，我又諗起，即係大家話咩法庭啊，會唔會咩啊？我有時咧睇網上嘅一啲短片咧，美國咧係一啲喺電視度嘅法庭噶嘛。有，係啦，即係講嗰啲離婚啊，或者贍養費嗰啲咧，大家可以上去睇下，有更加多比呢個更加離奇嘅個案嘅。所以呢單嘢好似你嗰個講法，黐線到某個程度，佢假好似好假咁，但係你可以黐線到咁，其實真係作都作唔到 ，AI 都寫唔到咁過癮嘅故仔可能。
所以真係查翻晒見唔係主流媒體都有講，或者講嗰啲媒體唔係搞開笑嘅，唔係轉載假新聞嗰啲嚟，呢個係勁嘅單嘢。係啦，話 ChatGPT 冇好嘅感情問題，一律建議分手。喂，勁喎！ChatGPT 原來以前傳統網民嗰隻嚟嘅係咯，所有感情問題一律建議分手。原來 ChatGPT 學咗呢條橋係勁嘅，跟住咩離完婚之後就去叮聖誕老人，睇下邊個叮咯，係咯。係啦，呢樣嘢，所以呢單新聞覺得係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其實今日最主要講啲古靈精怪新聞都係呢幾單啦。話你當好節日氣氛啦，係嘛？又有聖誕擺設啦，聖誕雕像啦，然後有聖誕老人啦。而聖誕老人完之後，係咯，有段情發展咗之後，就係俾個 AI 搞到離婚咁樣。係怪聞嚟嘅，幾單都。特別真係中間嗰單見到就係即刻諗要喺節目度分享下，同大家講下最好。係啦，咁今日我哋老領同大家講啲古靈精怪新聞嘅時間就差唔多啦。今集就簡單少少啦，因為同一晚其實我哋喺放送室嘅晚上係做埋直播吹水傾偈嘅時間嘅，咁所以呢段古靈精怪新聞就剪翻出嚟 upload 翻上去啦。咁如果可能再有其他精華有需要，我可能都會剪埋出嚟，不過嗰啲就後話啦。咁所以大家記住啦，可以係去做埋我哋 YouTube 會員，咁每星期有獨家內容俾你收聽收看，亦都可以重溫翻我哋放送室嘅原檔，連埋吹水環節，連埋節目內容一氣呵成聽晒佢呢。好啦，咁今次嚟到呢度差唔多，下次再見，拜拜。拜。